你講我點？咪咯，因為講咗俾咪係咯，咁你咁激動做咩啫？咁你激動我先啊嘛！我叫你帶好啲咋，我比較激動啊！幾時有激動過你啊？冇撚屌老母啊！屌你老母，屌你老母啊！乜嘢啊？冇嘈得唔得啊？係佢做先啊！點解我唔撚帶先啊？邊個屌人老母先啊？屌你老母臭閪！你而家好撚好屌啊！嚇！係咪將隻抽啊？好撚好打！我唔係好撚好打，一隻你咪好撚好打我先！係好撚好打，你好好打，我係好撚好打。快啲你邊啦係啊？得唔得？邊個屌老母先啊？我屌你老母先咪啊！係咯，講乜撚嘢啊？我今日咪屌邊你啊！個戴口罩啊？屌人先啊！點啊？你想吹雞啊？吹乜撚嘢雞啫？邊個屌人先啊？我屌我有人先啊冇屌人先啊？呢啲係好少嘅問題。我有冇屌佢先？邊個屌老母先？係你去攻擊佢先㗎，嚟擴大嚟搞，係佢擴大你搞㗎，唔好擴大嚟搞。係佢啊唔需要咁激動。係佢先邊個激㗎。動先啊？我好聲好氣講，你屌我老母！係咪啊？佢冇講過粗口，你係咪應該道歉啊？點解對啊？你屌人老母做乜嘢啫？出落車啊！你一齊落車，我梗係唔夠你打啊！我幾廿歲，我幾廿歲唔夠你打㗎。坐翻低先，喺度坐穩我梗係同你落車先啦。啊！一隻連一隻，一隻落車咯，梗係點解一班就得。一隻啊？坐翻低先啦。我做咩落車？我梗係同你嘈得，我就唔。你咪飲撚醉咗啊！我大撚好撚飲得好撚醉啊！咁你好啦，咁你飲得好撚醉，你坐翻低戴口罩啦。我唔戴咁，你打我喐啊！好撚醉，我喐我啊！喐你打撚死你啦！我唔緊要啊！我預咗死㗎啦唔緊要！我同你嘈得，我預咗死㗎。你唔怕死咋？你夠膽喐我咯！我間企喺度，你我間企你喺度。屋企唔肯揾啦，喐好你！少問題嚟嘅咁個啫。害人都係成千人喎，幾千人。係啊，邊撚個肉酸啊？你講先㗎，你講錯先㗎。坐低啊！